Hello，大家好，係啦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下係乜嘢呢？就係嗰隻魚腥草。好啦，魚腥草係培苗，係啦，咁樣點個培苗呢？嗱，我就用嗰個魚腥草通常食用呢都係嗰個根部嘅，即係個泥土下面嗰部分嘅，係啦，咁嗰部分呢就可以以為培苗㗎啦。好，咁啊點樣培苗法呢？咁好，跟我嚟俾大家望一望先，個魚腥草係點樣嘅先。可能好多培苗呢係用個根部。即係呢個叫根，呢啲係根部嚟嘅，係啊，呢個根部嚟嘅。咁啊，佢都好長嘅，可以成2尺嘅，可以長到都嗱好似呢個盤咁長啦。嗱，呢個盤咁長，呢個盤係2尺長嘅，係啦，咁啊都可以咁長嘅喎，可以去到係啦咁樣，即係起碼都有1尺嘅可以。即係我哋點樣培苗咧？用呢個嗱，我用呢個嗱我用呢個育苗盤啦，咁培咧就係嗱，必須要係有3個芽點嘅嗱，俾大家望望先，即係3節嘅嗱，1節、2節、3節係啦，或者叫3個芽點啦，咁啊培落去。因為咧如果你剪一個芽點咧，如果佢唔得咧，咁你成棵就冇咗㗎啦咁樣。咁啊3個芽點咧，咁啊如果3個出晒，咪有3棵咯。如果3個有1個，咪有1棵咯咁樣，咁啊確保佢會係培到嘅。咁啊3個芽點係最適中㗎啦咁樣。嗱，咁我一陣間咧我就剪好晒佢，好似呢個咁樣啦。佢原本係咁樣節節㗎嘛。咁我剪好晒佢，我先至種俾大家睇。好啦，嗱各位，咁啊我話咁快剪晒啦，咁啊剪好啦，我依家係種俾大家睇單嘅啫。OK，好。好啦，嗱各位，咁頭先見到我就話咁快種晒啦，咁就其實好簡單嘅啫。咁種喺個育苗盤嗰度，咁等佢標芽，咁到時我就會種喺一個咧，就應該種喺地㗎啦，或者地就種啲啦，應該咁講，地就種啲，盤就種啲啦。咁必須係要有個深度嘅。咁之前講都話啦，就係佢尺幾2尺長啊嘛，嗰個根可以生到咁樣。咁必須係要嗰個可以確保佢可以生到個深度嘅。即係要深啲嘅，即係個盤要高身啲啦，咁樣咁確保佢條根咧就良好嘅發展啦，咁樣咁嗰條根咧就好有功效嘅，其實嗰條根即係主要都係條根嘅啫，條根到時候有收成嘅時候再同大家分享下點樣食用咧，咁樣 OK。好啦，歡迎網友咧提供下嗰啲即係湯水食譜啦，大家可以交流下。咁介紹下片俾中意食補嘅人睇啦。大家 OK 好。好，今日多謝晒大家嘅收睇啦。OK，好，拜拜。